大家樂99蚊老火湯2人餐，咁啊包小菜2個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呢個餐係99蚊嘅老火湯小菜叉燒餐，即係99蚊咧就任揀2款小菜、2個白飯、2個燉湯、2個老火湯。老火湯今日係咩咧？老火湯今日雞腳、瘦肉、蘿蔔咁樣啦。有啲椰子味，有啲椰子味咁啦，椰子雞腳咁啦。而且都幾熱啊！好，睇翻咧，咁就小菜有得揀，肉餅、菜心，仲有呢個粟米魚柳、咩魚湯、勝瓜、粉絲咁上下，有4、5款啦，可以揀。咁啊，例牌咧就跟叉燒一份，例牌咧就跟呢個99蚊咧就包一份叉燒，係啦，唔使揀嘅，一定有得跟呢一份叉燒。跟住咧就2個白飯，2份白飯。咁我哋咧就揀咗呢個蝦米蒸肉餅，個肉餅都幾大份啊！份量嚟講咧，嗱已經咁樣咧，已經一個人已經係超級飽，大滿足，一個湯，一個飯，一個小菜，一個叉燒，未完㗎喎。好啦，我哋切換翻個隔離啦。咁啊，切換翻個隔離咧，咁你就睇到啦。我哋今日咧呢個就係菜心，炒菜心，牛肉蠔皇菜心。同樣都係啦，跟一個白飯，跟一個白飯，跟一個湯，湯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嗰個椰子瘦肉雞腳，係啦，就雞腳，俾個 short 佢先，雞腳，有啲瘦肉咁樣啦，唔錯。咁個套餐優惠呢，就限時供應，每日下晝5點半開始賣完即時。咁大家呢，如果有興趣呢，就可以呢幾日過去大家樂試下佢個99蚊嗰個餐。咁你睇到啦，咁就有呢個魚湯粉絲肉片浸勝瓜、滑蛋粟米魚塊、牛油炒菜心苗、醬油炆豬手、菠蘿咕嚕肉。咁如果以味道嚟計呢，菜心同呢個肉餅都唔錯嘅。咕嚕肉我就覺得佢個汁太濃啊，太搶味。係啦，豬手就要睇你中唔中意。